如果你計劃呢個端午節期間翻嚟信義睇房買房，不妨先將呢個視頻睇完再決定哈。信義嘅房而家到底仲能唔能夠買？如果講從我呢個賣房人嘅角度嚟講，肯定係可以買嘅。畢竟呢，我係靠呢個食飯噶嘛，啱嘛？如果講企喺你哋嘅立場諗一諗，如果真係買急住用房嘅，真係可以再等等。點解咁講呢？你睇而家信義嘅房價基本上可以確定係馬會再往上走噶啦。只講會跌幾多呢個乜水星入邊都未有個好準確嘅數下。不過我可以諗到幾個可能導致房價下跌嘅原因，你哋聽一聽，睇我講得啱唔啱吓。第一個地方嘅房價高低，講白咗就係要睇呢個地方嘅人入嚟嘅多定係出去嘅多。呢個嘅背後反映嘅咧，其實就係呢個地方以後仲能唔能夠發展得更加好。關鍵就係要睇有冇足夠嘅產業能夠令到我哋本地嘅啲後生人留得住落來。經濟要發展得好，產業係少唔到嘅。信義嘅年輕人能夠在自己嘅家門口賺到錢，乜水仲願意往外去跑呢？反轉過來，有咗好嘅產業，外邊嘅年輕人亦會願意翻來或者入來。咁我哋而家信義嘅人係多定係少呢？呢個問題你哋自己諗諗。仲有一個經濟，佢就係好似我哋嘅人嘅心情一樣，時好時壞，大概咧能夠分成復甦、繁榮、衰退、蕭條呢幾個階段。信義而家處於乜嘢階段呢？你可能比我更加清楚。仲有而家個房嘅庫存咁多，好多個房係空住嘅，政府開發商啊都喺度諗緊辦法，比如講搞咩買房嘅補貼啦、出生嘅補貼政策啦，鼓勵大家去買房。目的咧就係令到房價冇再下跌啦，穩住就得咧。所以你哋覺得房價仲會唔會升得上去呢？睇到呢條視頻嘅朋友，我因為我係賣房嘅，就覺得我咁樣講係唔啱吓。好似馬學邏輯咁樣，按理嚟講，我應該勸你哋大家都買房，個個都嚟搵我買房，咁樣我先可以賺得更多嘛。其實我知道買房嘅人係幾咁唔容易，因為我自己買房嘅時候真係買容易。諗我時陣能借嘅借嚟。可以講係連屋企啲老人家咧枕頭奶都攞咗齊嚟，先湊夠首付。我真係見過太多因為買房可以講係心力交瘁嘅人。我默想你哋因為買錯一套房，結果10年白做。對於我嚟講，每一個月其實無非就係成交多啲同埋成交少啲嘅區別嘅啫。但我真係真心咁希望你哋能夠買到合適自己嘅房。嚟，一個認真爭取信義賣房嘅一線銷售。如果你又覺得呢個視頻對你有幫助，咁就點個讚，收藏起身，並且轉發俾你身邊有需要嘅朋友啦。最緊嚟提前祝大家端午安康，我哋下期再見。